Arsenal 嗌啦，俾啲氣。你冇乜說服力㗎咋？Arsenal，Timmy，開唔開心啊？Come on，老師。幾開心！成個天馬拱咗出去。咁癲！我唔識呢隻喎，真係。咩嚟㗎？我聽唔到咧。有半個鐘咋，加油啊！雖然今日冇咖啡，但係加油。OK。唔可以去廁所，唔好賴尿。開始流鼻水啦，冇咖啡。我哋已經喺呢一個 Seven Sisters Street 度等咗差唔多2個鐘。差唔多2個鐘啦，而家仲有半個鐘呢架車就會開始喺起點度行。我哋預計佢過嚟可能都要半個鐘至9個字，所以我哋仲要企多喺度1個鐘。我哋而家後邊已經有好多人啦，有幾多人？我哋3四排人啊！本身我哋係得我哋3個人企喺頭排㗎咋，2個鐘前。希望佢快啲嚟到啦！好彩今日非常好天啊！嚟緊啦！